偉倫翻香港嘞喎，係咪啊？去完杜拜同 Bangkok 係咪啊？嚇？搭飛機喎，嚇邊都識喎坐係咪啊？係啊。飛機好犀利喎，好犀利喎。係啊。開唔開心啊？啊！你唔好搞人啊！搞人哋啊！佢話佢拱翻佢張台，佢拱翻上去啊 ！No， 嗱唔准嗌噶吓。誒 ，hello 咁啊 ，hello，hello 係啦 ，hello， 唔好啊 ，hello 咁啊 ，hello。Hello， 坐好啲啦。Say hello。撳乜嘢？哇，咁犀利啊！偉倫撳呢個啊？撳咗啲咩出嚟啊？滴滴滴滴滴咁啊！偉倫又識整中文字幕啦，好犀利嘅偉倫。媽媽都唔識整嘅。誒，閂蓋幫我，你睇下閂咗佢。飛機搭飛機。Bangkok 翻香港，坐咩機啊？偉倫我哋 Emirates 係咪啊？Emirates 係 Emirates， 坐 Emirates 係咪？你坐咩？Emirates 幾準 Emirates。偉倫坐咩機啊 ？Emirates 啊？坐咩機話 ？Emirates。我坐咩機啊 ？Emirates。係啊。你問佢咯。坐咩機啊你？Emirates Airlines。No。敷啊係敷。太忙，都係轉機啊！有啲人。哦，轉機多過咩啊？Hello。Oh no。Hello 嗎 ？Say hello，hello。唔好啊，唔好搞人啊 ，no。哇！呢個撳啊，撳啊，撳到㗎，係哇！做乜咁犀利㗎你？撳咗啲咩？呢個啊，撳呢個啊，哇！咁犀利啊，偉倫！